個朋友咧問我咧裝咗個 anw02個 Apps 咧入去咧配對完有咩功能咧？咁其實咧就最主要咧就一個功能嘅啫，就係呢個將佢更改你個聲音係啦。咁有幾個免費俾你揀嘅，其他你就要俾錢買咯。呢個就呢個音效咯，跟住呢個就另一個音效。睇你中意邊個咯。Jet Master， 跟住其他你可以買嘅。咁你登入翻，跟住呢啲唔同嘅 Utilizer 係啦。OK。